今日我想講嘅嘢咧就係 DLC 啊，咁各位打過機都知咩叫 DLC 啦。DLC 咧就 download content，就好似一隻 game 咁樣，你買咗之後咧可以再上網 download 一啲新嘅 item 啊，好似嗰啲咩地圖啊、衫啊嗰啲咁樣。呢個 idea 咧本來好好嘅，即係買隻 game 翻嚟你玩厭咗嘅話，可能官方會出一啲 update 啊，令到佢變翻一隻襟玩啲嘅遊戲啊咁樣。但係咧而家咧呢個功能咧已經完完全全咁樣咧，俾啲遊戲生產商咧係濫用到不得了。以下呢幾點咧，我真係唔屌唔得嘅。第一點，我真係好想鬧啊，就係咧一啲 update 嘅 patch 啊，我真係好唔明啊。寫一隻 game 係應該寫好咗先推出嚟噶嘛？點解我第一日買隻 game 翻嚟之後，佢都要 update 嘅咧？即係你買隻 game 翻嚟，梗係諗住第一時間開機即刻打噶啦。但係你開機，你得到嘅嘢係軟件更新幾百 map，我屋企又冇光纖，部機又唔係撈得快過人。仲加衰係乜嘢啊？仲加衰係電視冇嘢睇啊嘛！我又唔知轉咩台喎，睇要嗰條 update 條柱龜速咁樣鬼咁慢。唉，我哋讀書嘅時候都讀過啦，曹劌論戰，一鼓作氣，再而衰，三而竭。我買一隻 game 翻嚟，好想拯救裏面個世界啊！但係你一開波就嚟窒鳩我啦，我即刻無心戀戰啦，係咪啊？第二樣我最想鬧啊，就係一啲咧懶係送俾你嘅 free DLC content。現實世界聽到贈品咧，大家都好開心啊！真係哇正啊，好抵啊，有嘢送啊！但係咧喺遊戲嘅世界咧係啱啱相反啊。Free DLC 咧通常都係一個福嚟嘅，因為喺 DLC 嘅世界咧，通常佢送俾你嘅嘢咧，都其實本身係應該喺隻 game 裏面嘅。即係話咧，你買支牙膏，然後個老細同你講，佢送個蓋俾你。有啲咩例子咧？就真係一啲格鬥 game，佢同你講佢送啲隱藏人物俾你啦，又或者啲射擊 game，佢同你講佢送啲地圖俾你啦。最離譜嘅係一啲運動 game，佢同你講啊，我送啲 game mode 俾你啊，真係咩意思呢？即係話其實本身隻籃球 game 係冇入樽比賽，係冇3分比賽㗎，我大發慈悲先送啲 game mode 俾你玩㗎咋。講真，我真係唔信咯。至少佢前嗰幾集啊係有呢啲 mode 喺度，而且係唔使 download 㗎。即係話乜嘢呢？即係話你買支牙膏，佢送個蓋俾你，然後同你講個蓋係送㗎咯。而且嗰啲所謂嘅 download 咧，唔係你撳個掣就可以 download 喎，而係佢要送張曲俾你喎。咁嗰張曲係咩嚟嘅呢？就係攞嚟入嚟嗰啲 free DLC 嘅曲咧，落部機嗰度啦。哇！頂你 free DLC 啊，皇上恩賜啊，簡直係！嗰張卡通常都有25個英數字啦，然後咧你就要拎住你個仆街手掣，你知啊啦，你啲機通常都冇 keyboard 噶嘛，咁你望住堆字啦就打啦，然後用佢 in game 個 keyboard 咧就打落隻 game 嗰度啦。經過千辛萬苦咧，終於可以打晒，仲可以開始 download 添啦。但係通常 download 嘅嘢咧，無論不論係10幾張地圖或者係幾多個隱藏人物都好啦，通常都係幾十 K 嘅啫。即係話啲乜嘢咧？即係話你 download 翻嚟嗰嚿嘢咧，其實都係一個 patch 嚟嘅咋。佢個 patch 咧係幫你 unlock 翻隻 game 裏面嗰啲嘢嘅咋。亦即係話咧，其實嗰啲 free DLC 嘅元素咧，其實本身已經喺隻碟裏面噶啦。你 download 完之後咧，個 file 幫你 unlock 翻佢噶咋。你話係咪玩嘢啊？好彩一架車啊，唔可以駁條線上網啫。如果車都可以上網嘅話咧，真係幾撲街下。喂，陳生，呢部車10萬咋，係咪好抵啊？不過如果你買我哋啊，千祈唔好揸住喎。嗱，因為咧你要炒翻條靚線 ，update 翻個 patch 先，因為唔 update 咧我就驚你會炒車啊。都幾多筆下嘅呢部車。同埋咧佢而家淨係可以開到80咋，係啦。不過要想開快啲，絕對冇問題。只要上翻我哋嘅官網，輸入翻你嘅信用卡號碼，優惠價就可以幫你 unlock 個高手超速包噶啦。280，絕對冇問題啊！同埋私人醒你嘅呢張嘢，驚啊呢張嘢啦！跑車避震曲，因為咧而家呢部車咧就用緊一個新手避震系統嘅啫。不過唔使驚，只要你輸入咗呢個曲咧，部車即刻幫你 update 翻呢個，變咗做呢個跑車避震系統嘅。唔使揸翻原廠，因為咧個避震其實本身已經喺度啦。個曲只係幫你 unlock 部車嘅啫嘛。好正啊！真係好撚正喎，屌你！唉，有時咧我都幾慶幸自己成長喺90年代嘅，因為如果嗰陣時啲 game 喺依家呢度出嘅話咧，Metal Gear 嗰件光學迷彩咧一定係 DLC 嚟嘅，同埋拳王98咧可能得一個人物揀嘅咋，然後其他咧全部都係 DLC 嚟嘅。大蛇更加唔使講啦，你唔俾翻幾十蚊咧，你唔使旨意可以 download 到嘅。以前一入隻 game 落部機度即刻打機嗰種快感咧，睇怕咧都就嚟成為絕響噶啦。